你相信珠海呢個咖啡廳直接搞起私人定制啊！60平方嘅大客廳，而且連住望住嘅就係我哋一線嘅海景同埋我哋港珠澳大橋啦，景色非常之靚，連帶住我哋呢個陽台同樣係非常之開闊嘅。你睇，望出嚟同樣我哋城市嘅景同埋海景都可以望得到啊！咁呢度嘅話只需要900幾個，唔使嘅話2000個啊！而且全屋呢種港式定制，如果你唔中意唔緊要，佢可以專門為你私家定制嘅吓，按照你嘅需求全面自由發揮。而且豪宅嘅標配，你睇轉太轉戶啊！連我哋呢個廚房你睇到非常之闊嘅，同阿坐喺呢度嘅話4、5個朋友喺呢度煮飯都非常唔錯。望嘅話就係我哋辦公室景色啊，景色同樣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呢度建面325個平方，可以做6房，亦都可以做4房，相對比較闊。房間嗰方面都係方方正正嘅嚇。連我哋嘅話，呢個客房同樣係做埋我哋嘅豪廁嘅一個設計嘅。咁呢個主人房係最令我驚喜嘅啦，因為主人房有個超大嘅女王衣帽間，同埋我哋嘅話專屬嘅浴室。嗱，呢個浴室夠唔夠大呢？平時喺呢度啦沖涼，簡直嘅話就係享受嘅啦。旁邊就係我哋一個女王嘅衣帽間，同埋我哋一個書房啦。主人房望到嘅景，同樣係我哋一線海景啊！而家嘅話只需要單價嘅話29000，同埋我哋總價900幾個就可以攞低呢套單位啦。有興趣歡迎評論區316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啦。